咁咧今日我講嘅就係叫 Youth Mental Health，咁個題目係咩咧？叫做 Silence Epidemic：Why Young People Hide Their Mental Health。咁呢個啱唔啱？你覺得係咪好多你哋嘅朋友或者包括咗你自己咧，都會覺得如果我有 mental health 咧，其實你知嘅都唔少嘅，即係啲朋友聽過嘅故事，都有唔少人有唔同嘅精神健康或者心理健康嘅困擾，但係佢哋都係 suffering in silence 㗎，係咪啊？唔敢同人講，或者自己真係有呢啲情緒嘅時候，有啲困難嘅時候都唔敢同人講。咁我哋想研究下今日咩？今日落去咧，首先講下咧，有啲乜嘢最常見喺啲年青人裏邊出現嘅 mental health issues。咁但係大家睇一睇呢圖，想請問咧呢度呢幅圖咧，我哋話乜嘢叫做心理上正常、心理上唔正常？喺呢度呢幾個人邊個先係正常人咧？邊個啊？第一個女士答佢話又問咗個問題啦。Do you consider yourself a normal person？ 咁啊，你可以問埋嗰個問答，即係嗰個發問嗰人嘅，究竟係咪正常咧？咁樣咁啊，第一個答嘅女士就話係，我係嘅。第二個咧就話我估我係啦。第三個咧就話喂，唔該你定義下咩叫正常？咁邊個先唔正常啊？呢幅圖話俾你知嚇，即係問問題嗰個都唔正常啊？係咪啊？你同唔同意啊？你同意啊？即係你答問題，你九唔搭八問翻個問題係咪？有幾多人覺得？你舉手俾我知。嗰個話要人哋解釋咩叫正常，嗰個係唔正常嘅。你認為係嘅請舉手。你覺得係？點解咧？就係咁多問，係咪呢個情況會發生喺你學校課室裏邊啊？如果老師問你一個問題，你話點解你問呢個問題咧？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個定義係咩嘢咧？得唔得㗎？可以，但係一般人會唔會咁做啊？係。即係唔正常。OK， 可能佢哋想做個調查啦。咁但係你問翻轉頭嗰個人咧，所以就咁俾 yes 都係最好㗎啦。OK，其他人咧，其他同學咧，你覺得邊個答案你哋會俾㗎？嗱，我俾你自己諗諗啦。但係咧，一般嚟講咧，啱嘅。頭先剛才位同學講咧，好多時喺我哋日常個課室環境裏邊咧，或者就算出去考試都係啦，需要你答 yes 就答 yes 啦，需要你答 no 就答 no 啦，係咪？當你去問究竟點解你會咁問，或者你再定義咧，你係一個另類嘅人，係嘛？另類思維嘅人，但係另類思維嘅人係正常或唔正常咧？留翻俾大家諗諗。咁咧就請問呢位係邊位？馬斯克有冇人買佢股票啊？最近嘅 SpaceX 買咗咧，你就賺咗啲錢啦。SpaceX 咧，我想問 Elon Musk， 除咗佢啲發明啊，佢好有錢之外，你知唔知佢有冇碰過精神健康嘅問題咧？有冇啊？嗱，我都 Google 㗎，試下有冇啊？有係咩啊？唔係 ADHD，但係好近啦，即係一種我哋叫做 neurodiversity， 係叫做 ASD（Autistic Spectrum Disorder） 裏邊屬於叫亞氏保加症，聽過未啊 ？Asperger。咁 Asperger 嘅人都好得意嘅，佢同人哋做朋友咧，你發覺都好古怪嘅，中意啲嘢咧古靈精怪，好似唔入主流。佢嘅情況咧就會似剛才呢個戴眼鏡嘅哥哥啦。人哋問佢嘅咧，佢問翻人哋嘅嚇，即係一啲另類嘅想法，一啲另類思維嘅。咁但係 Elon Musk 係一個咁嘅人，咁而佢真係公眾承認咧，佢係 clinically diagnosed 咧係一個 autistic spectrum disorder 嘅人，佢承認咗。仲有一樣嘢咧，佢冇承認到咧，但係佢有同人講咧，佢就係接受緊有時間唔中咧接受緊一種叫 Ketamine， 聽過未啊 ？Ketamine 嘅 therapy 嘅。咁 Ketamine 咧而家稍為用得多咧，就係治療抑鬱嘅問題，治療抑鬱嘅問題。咁即係話咧，有啲好我哋好認識好厲害嘅人，估唔到佢哋都有同精神健康相關嘅情況，一路 live with 嘅喎，咁樣嚇。好啦，第三咧就係喺經常我哋講嘅唔同類型嘅精神健康裏邊咧，其實我簡略地咧就概括咗好幾個大類啦。第一類我哋叫做好嚴重嘅 SMI（Serious Mental Illness） 或者 Serious Mental Disorder。咁包括咗啲咩咧 ？Schizophrenia 聽過未啊？精神分裂症。Bipolar Disorder 咧係咩啊？躁鬱症。咁唔止呢兩種嘅，仲有其他嘅。咁呢啲咧就點解為之嚴重咧？就係因為佢令到一個人咧嗰個平日常可以進行嘅事情嘅功能咧就跌到好低，甚至咧佢會同現實咧係脫軌嘅，佢冇辦法同我哋一般去理解呢個現實，或者佢接觸到嘅現實咧同我哋一般接觸到嘅現實咧係好唔同。所以咧個世界裏邊咧，佢哋所感受嘅嘢係會好影響到你日常點樣同人哋去運作嘅嚇。咁呢種情況咧就係有啲時候真係要入院㗎啦，要住喺院舍啊，或者甚至入醫院接受一個短期嘅住院治療啊，要用啲比較即係比較我哋叫做抗呢啲思覺失調嘅藥啊，幫你聽過思覺失調啦。思覺失調發展到嘅情況咧，就可以係去咗精神分裂症嘅。第二種咧，我哋叫做 common mental disorder， 呢種咧係經常會出現喺好多人嘅，可能每個人裏邊一生咧6個人裏邊咧就其中一個都會經歷過㗎啦。咁呢啲咧就係咩咧？包括咗抑鬱症，包括咗咧 anxiety disorder 叫做焦慮症，
或者呢有一種咧一陣會提到嘅 adjustment disorder， 就係啲叫做適應性障礙。咁但係咧嗱，記住啊，呢啲只不過係舉例啊。其實咧嗰條 list 咧可以係幾十幾百種啊。我只係搬入咗最多你會碰見嘅例子。咁你見到咧呢個圈同嗰個圈咧好似有 overlap 嘅。我話俾你聽點解咧？因為有啲我哋認為係 common mental disorder 咧，當佢嚴重起嚟咧，就可能真係變成一種好嚴重嘅精神疾病，因為減低到嗰個人嗰個日常功能去到好低，或者佢做唔到大部分嘅嘢，或者同個社會咧好脫節，同個現實好脫節。咁包括咗咩咧 ？depression 可以係 anxiety 去到好嚴重嘅都會係啊。咁然後跟住落去，另外咧就係一啲叫 developmental 或者叫做 cognitive 認知上邊嘅 disorder。呢啲好多時發生咗咧，就係包括你出生嘅時候會係咁啦，可能有啲智障嘅問題啦，或者有啲咧你係頭先講啊 Elon Musk 嗰個叫咩啊？autistic spectrum 啦，呢個自閉症啦，咁有啲咧係人生後期先出現嘅，例如話腦退化啦，即係認知障礙、功能障礙嘅問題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叫 developmental 或者 cognitive disorder 嘅一個類型嚇。咁再落咧就有一種咧，好似你同我咁平日喺度大家相處嘅，就叫做性格障礙或者叫人格障礙。咁人格障礙咧，如果你哋聽過有啲叫做邊緣性格障礙，聽過未啊 ？borderline personality disorder 未聽過咧？有冇聽過一個叫做 antisocial personality disorder 反社會人格障礙？咁反社會人格障礙喺邊度最容易揾到？知唔知？知唔知啊？唔係喺課室，喺監獄。監獄揾得到最多就係反社會人格障礙，因為佢哋咧就好似一個捕獵嘅獅子咁，見到佢嘅獵物咧，佢就會去即係去 target 嗰個獵物㗎啦嚇。咁咧喺佢嚟講咧，佢對於嗰個平常人，我哋一般人有嗰種道德啊嗰種諗法咧，對佢嚟講好飄渺嘅啫嚇。咁而且咧，佢個性格係好難揣測。咁但係係咪真係冇辦法處理咧？亦唔係。咁呢個之外呢四大類咧，其實跟住我加個加咧，即係話有其他嘢嘅。不過咧，我哋講唔晒，因為如果喺精神疾病嘅分類嚟講咧，你要分好多樣嘢咧，係過百嘅，可能係幾百嘅。咁你點樣記得晒咧？所以就概括俾你知道有 serious mental illness、common mental disorder、developmental cognitive disorder 同埋 personality disorder。今日想講嘅咧，仲有個 plus 添。今日想講集中講咧，就係比較可能我哋會碰到嘅叫 common mental disorder。common mental disorder 咁包括咗咩咧？我一陣會講到焦慮症，一陣會講到抑鬱症。咁可能喺你哋嘅朋友裏邊咧，或者甚至有啲人咧自己都曾經碰過一啲類似嘅情況。好啦，我先講一啲最常見啊，呢個唔係已經即係唔係列晒出嚟啊，先攞幾種你經常有機會碰到嘅啫。如果 anxiety disorder 裏邊咧，仲有好多㗎。咁但係咧最常見咧有一種叫做 general anxiety disorder 廣泛性焦慮。廣泛性焦慮症咧係點咧？好多嘢都好驚，好多嘢都好擔心。咁咧呢種擔心咧唔係話你唔諗佢就停㗎啦，係經常都不斷反覆咁諗，令到你咧做好多嘢唔敢去做啦。有好多壓力啦，成日覺得好似成身都唔舒服啦。咁有好多類型嘅症狀咧，就會構成咗咧好多身體上嘅反應啦，包括咗咩出汗啊、肌肉緊張啊、好難唞氣，有時血壓會飆高啊、心跳得好急啊，有時個肚唔舒服，有冇人試過啊？緊張考試前會想去洗手間啊、廁所啊，或者有時暈啊，突然間覺得好似暈喎，我覺得，但係又唔係真係食欲會低啊，有時作嘔啊，嗱有好多種症狀咧，其實都係焦慮變成咗身體症狀啊。咁咧，我哋頭先講過。GAD 咧就係有好多種情況，但係你話佢真係怕乜嘢同埋驚乜嘢咧？唔止一樣嘅，考試驚啦，返學驚啦，人際關係會驚啦，將來前途會驚啦，即係諗好多嘅問題嘅嚇。咁你喺個生活嘅叫做好廣泛性嘅影響，咁嘅 GAD。第二種咧，我哋叫做 panic disorder。panic disorder 係咩咧？有冇見過一啲朋友仔咧、同學仔咧，突然間喺個課室裏邊突然間震晒，講唔到嘢，出晒汗，然後覺得自己嘅心咧好辛苦，想嗌出嚟，想喊。好唔舒服，甚至咧有啲咧想去叫爸爸媽媽嚟帶去醫院睇急症，有冇呢啲啊？特別係個呼吸困難嗰度咧，會好明顯嘅，會覺得出汗出得好緊要啊，好驚啊，暈啊，會唔會自己突然間會冇咗個知覺啊？咁有呢種情況。但係跟住之後咧，當佢爸爸媽媽嚟啊，或者帶咗去醫院啦，或者診所之後咧，佢冇事喎，哦舒服咗，冇事啊，我唞到氣啦，順翻啦。呢啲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驚恐症。咁我哋有冇一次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叫 panic attack。一種長期出現而你又預期佢會出現嘅時候咧，就變成咗我哋一種叫做 panic disorder。有好多人咧考試啊、返學啊，去到某啲場景咧，雖然嗰種場景未必一定會引致佢，但係佢就無情節可能行下街都會有呢種情況。但係如果係一啲壓力嘅環境裏邊，喺個壓力嘅階段裏邊嗰一段時間咧，出現嘅次數咧就會比較再頻密。咁第三種咧就係我哋叫做社交焦慮症。有冇人試過咧？唔係淨係怕醜喎，佢同啲朋友一齊聚埋一齊嘅時候，第一唔敢講嘢啦，第二怕人望住佢啦，第三好想快啲離開。裏邊咧一坐低咧已經好似個肚絞啊、唔舒服啊、流汗啊、面好驚啊、心跳得好急啊。呢啲咧就係啲社交焦慮。咁但係社交焦慮咧就好得意嘅，好多年輕人都會有㗎嚇。但係如果有嘅時候，去到咩情況咧？如果佢不斷影響到佢唔敢去見人，匿埋屋企，喺屋企就閂晒閘啊，
甚至咧開始功課佢又唔想翻啊，即係學校唔想翻。咁呢啲咧可能會衍生到咧將來會預示佢唔係淨係單純嘅社交焦慮，可能係會有更嚴重嘅頭先我哋講嘅比較 serious mental illness 嗰個部分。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淨係我係驚見人好怕啫，嗰時心跳咧好怕陌生好怕醜啫 ，that's fine， 唔使太擔心。但係咧你係要克服嘅，因為你出去做嘢經常都要同人哋一齊互動。好啦。咁咧，另外一種咧，我會講嘅，佢就唔係屬於而家嘅，以前就屬於 anxiety disorder，而家抽咗出嚟咧就叫做一種叫做適應性障礙 adjustment disorder。adjustment disorder。咁其實咧，以前係一啲叫做 stress related 同壓力有關嘅。咁呢啲 adjustment disorder 係咩咧？好多時就係你過渡到一個新角色，過渡到新環境，由小學上中學，中學上大學，或者你由未結婚變咗結婚，或者你有份新嘅工作，呢啲好大嘅轉變裏邊咧，或者突然間你有一個親人過身。有啲好 traumatic 嘅，而家我突然間有個車禍之後，但係我突然間適應唔到嗰個車禍之後嗰個變化咧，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所謂嘅 adjustment disorder。咁 adjustment disorder 咧通常都會同一個壓力源有關嘅，個壓力源可能係你突然間要有個小朋友出生啦，咁呢個係個壓力嚟嘅，可能係雖然好高興嚇。咁而你見到咧隔離嗰啲就係啲相關嘅症狀啦，你可能會覺得好抑鬱嘅，但係亦有可能咧會覺得好緊張嘅。所以有啲 adjustment disorder 咧比較偏向於抑鬱嗰部分。有啲係偏向於比較焦慮嘅部分，但係咧，相對於頭先我講嘅焦慮症咧，佢就冇焦慮到咁厲害嚇。但係咧，都會令到佢個人個每日嘅日子咧覺得好辛苦啊，個 performance 會跌啊咁樣。咁有啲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佢瞓唔到覺啊，身體好多唔舒服嘅痛啊，心又有啲跳啊，好難去聚焦精神啊。adjustment disorder 你會發覺見到好多咧，我哋有時會見到同學咧由中學升上大學，會啦，上到冇晒啲朋友喎，讀嗰啲科唔同喎，上堂嘅設計又唔同晒喎。呢啲會出現，有啲人咧就係佢可能結婚，本來結婚好開心啊，原來結咗婚之後好驚嘅。有啲喺籌備嘅婚禮裏邊咧，都已經可以出現一個 adjustment disorder 啊。咁有啲人咧就係移民啦，你移到一個新嘅國家，有啲人甚至係搬屋，由一個區，我本來住喺屯門嘅，而家搬到大埔，都可能會出現 adjustment disorder。咁換工作啦，有啲人甚至好恭喜你啊，你升級啊，升級都可能會係㗎，有 adjustment disorder。咁降級唔使講啦嚇，咁即係有好多林林總總嘅情況咧，都會出現呢樣嘢。咁但係 adjustment disorder 好得意嘅，佢可以係一個短暫性嘅情況。嗱，每個人都會有辦法去適應個環境轉變，但係 adjustment disorder 咧就話緊啲人咧喺個適應裏邊咧係有出現困難，咁所以咧有好多 symptom， 頭先我哋指喺呢一邊手咧嗰啲 symptom 咧就會一路咁出現，可能出現係幾個月甚至係半年。但係咧當呢個例如話突然間嗰個 stress 會 move 咗啦，考完試咯，冇咗呢個 stress 啦咁樣，咁咧嗰個 stress 嗰啲 symptoms 咧就大概6個月度咧就慢慢喺6個月內咧可能1個月都未定，就慢慢消逝㗎啦，消散㗎啦，即係你就算唔使食藥都慢慢會回復翻，或者你入到大學之後慢慢識到新朋友。慢慢知道大學嘅節奏係點，咁呢啲嘢慢慢又會消退㗎啦嚇。咁但係 adjustment disorder 咧，如果你一直冇辦法真係好好適應到咧，係可以衍生到更嚴重，例如話焦慮症啊或者抑鬱症嘅問題嚇。好啦，咁但係我哋要睇得到咧，有一個好相關嘅情況咧，就係精神健康原來同身體健康好有關聯㗎。頭先我講過啦，你焦慮症咧就會有好多身體嘅症狀會出現。咁即係話咧，呢兩樣嘢咧係有啲互為影響嘅，特別喺啲年長者度咧，或者你身體唔係幾好嘅人咧，你個 physical health 咧。其實都可以引致你好多 mental health issue 嘅。調翻轉頭咧，如果你個 mental health 唔好咧，亦會壓抑你身體嗰個特別係個免疫功能。所以有好多人咧心情唔好就容易病好多啊。有啲人甚至話好多鬱下會有癌症啊咁樣，有啲相關嘅地方喺度，physical health 同 mental health 嘅關聯裏邊。雖然而家係越嚟越多證據嘅，但係好 generic 咁講，係咪鬱得多就會出癌症咧？暫時個科學證據就唔算好強啊。咁但係心情肯定係令到你咧個身體覺得係咪好可以發揮得好好，同埋會少啲疾病。咁我哋睇翻喺壓力嘅來源啦。咁大家想象一下，你哋平日有冇人冇壓力㗎？我哋假使大家回憶下你考 DSE 啦，考 DSE 嘅時候，你哋有冇感覺到壓力㗎？有。點解會有壓力咧？第一，你嘅能力啊，你覺得自己考 DSE 會唔會係好叻嘅？我數好叻嘅，我次次由細小學咧都係考第一㗎啦，啲數都唔難到我嘅。DSE 啲數好簡單嘅啫，咁就 OK 咯，係咪？你有冇壓力啊？喺考 DSE 嘅時候，因為嗰啲數唔係真係挑戰到你嘅能力㗎嘛。但係唔係㗎。原來我數好屎嘅，我次次都係掹緊嘅。一考到 DSE 死啦，我點算咧咁？咁如果你能力唔係好夠嘅時候，你有啲咩辦法可以補充你自己啊？諗翻下，或者你想更加突出啲，揾人教啦，做多啲補充練習啦，或者仲有一樣嘢係咩啊？去揾補習，多唔多人揾補習啊？揾啦。咁呢個咧，如果你有 resources 咧，你有可能私人補習或者補習社，或者有好多嘅資源，令到你咧，起碼咧呢條底線咧，即係我諗講呢條線咧會慢慢升高翻啲。當佢升高翻啲，你個壓力咪細啲咯。調翻轉頭，呢度點解咧？你個要求啦，我想個 DSE 咧今次考5星，係嘛？我要5星，但係我而家咁樣追上去咧，我覺得我要考到5星嘅機會可能細啲，可能係4，可能係3，得唔得？咁我個要求唔得喎，
仲有阿爸阿媽想我入大學嘅喎，我考3得唔得啊？勉強啦，睇下邊間大學啦。但係佢想我入中文大學，咁就問啲啦，係咪先？咁所以喺呢一度嚟講咧，你對自己嘅要求，其他人對你嘅期望，其實都會令呢條喺上邊嘅包咧升高啲或者降低啲。假如你話唔緊要啊，我考 DSE 攞個2同埋3得個男人得唔得啊？有幾多人話得㗎？攞 DSE 攞2同3唔得啊？唔得咁你個包難降落嚟啦。但唔係啊，我冇所謂啊，我其實中意煮嘢，我第日中意做廚師都得。咁考2、3得唔得咧？可能係得嘅喎，係嘛？咁所以你個期望，你個要求，有時咧期望唔係淨係你嘅期望，你父母嘅期望，你家人期望，或者你老師嘅期望，都構成你呢個包究竟可以升高落低幾多？咁但係點調節呢個壓力咧？咁就靠你啦，你嘅能力 resources 加上你自己點樣去調節嘅要求，同埋佢點樣去處理其他嘅期望咧，就好重要。好啦，咁咧我哋跳到落去咧，頭先講好多係焦慮嘅問題啦。頭先講壓力都同焦慮有關啦。另外一個問題咧，就抑鬱啦。咁抑鬱咧，原來有冇人唔開心嘅？有啲時候會啦，我考試瓜咗，考得好差，肥咗佬，或者我今日拍拖散咗，我唔知道呢度在座有幾多人拍拖到唔需要你哋公佈啊嚇，散咗咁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啊！我今日散咗啊咁樣，咁你梗係好唔中意嘅關係啦。咁大部分都唔會嘅，或者我突然間好想申請一啲internship， 去 interview 咗之後，跟住翻嚟個 result 係我攞唔到嘅，咁會唔會 depress 啊？會失望啊，係咪？咁有啲時嘅困難咧，同人嘅鬧完交，屋企發生咗大嘅轉變，可能父母突然間有個好大即係嘅吵鬧，甚至有啲危機，可能對於父母婚姻有啲危機，你驚唔驚？你驚啊嘛！有驚之餘，你可能好 sad 嘅嘛。或者你有啲人甚至係好養開啲寵物，有冇人試過？寵物走咗，我試過有一個我處理嘅 patient 咧，佢係隻狗死咗，同佢生活咗11年，死咗之後咧，兩夫婦都抑鬱咗2年，真係要食藥嗰種抑鬱嚟啦。咁所以你會睇得到咧 depression 係可以點樣影響。咁大家睇下啦 depression 咧可以影響你個情緒啦，可以影響你嘅行為啦。可以影響你嘅想法啦，甚至影響你嘅身體嘅。咁你焦慮咧就反映到身體嘅症狀啦。咁但係 depression 咧，你會見到喺 emotion 同埋 thought 咧裏邊都好重要。嗱，我俾你睇下咧，好重要嘅一啲咩啦？你會覺得憂愁啦，你會有時好罪疚或者有時會憤怒啦，你會覺得生命好似無助或者係好冇希望啦。你有時好猛啦，好容易俾人哋少少嘢就點着個火，或者好多嘢咧你就冇嗰種耐性去處理。你會有時揸唔定主意，好難去將個注意力咧去集中於去做某啲事情。你可能會有時諗到生命值唔值得再生活落去咧，可能有啲自殺嘅想法啊、死亡嘅念頭。你會平日都好冇能量嘅，平日你可以做好多事情，可以能夠早起身做好多嘢，或者去同人哋交往，主動攞個電話打俾啲朋友，或者喺社交嘅媒體裏面同人哋去 interact。但係你冇晒呢種咁嘅動力，見到 message 你都唔覆啊，唔係你淨係已讀不回喎，而你根本覺得冇乜意義去覆翻人。花好多時間瞓覺，或者瞓唔着，成晚失眠。咁呢啲情況咧。仲有咧，有啲人咧食好多嘢或者冇興趣食嘢嚇，食好多嘢或者冇興趣食嘢，咁呢啲令到個體重有轉變咧。咁呢啲都係抑鬱裏邊咧，發覺咧影響緊情緒、想法同埋身體嘅部分。再有咧，你嘅行為咧就係你好容易猛啦，好容易做嘢係太快啦，好急躁啦，或者你會好慢吞吞，好㧬都唔喐咁啲行為咧。咁呢啲咧，剛才我見到啲箭嘴咧，即係話咧，你 depression 嘅人咧喺呢4個 area 啦，都可能展示緊唔同出嚟嘅症狀喺唔同嘅領域裏邊。但係我用箭嘴指住嗰啲咧，就係我哋定義去診斷有冇抑鬱症裏邊咧啲主要嘅項目啦。我哋睇你有冇出現呢啲項目。橙色嗰啲箭嘴咧，就係我哋必須希望揾到嘅，但係唔係全部要揾到喎，可能係揾到5個，咪9個裏邊揾到5個，9個裏邊揾到5個。綠色嗰啲咧就係未必一定係需要喺診斷裏邊出現嘅症狀，但係我哋發覺好多有抑鬱嘅人都有。咁所以咧呢啲咧部分咧睇到幾個 area 咧，都係由於抑鬱嘅情緒咧會帶出嚟。咁你話喺年青人裏邊 teenager 會唔會有抑鬱咧？有。原來有喎，係咩影響到佢咧？原來有幾樣嘢嘅生理上啦、家族嘅遺傳啦、環境嘅因素啦。環境因素就係佢父母嘅關係點啊？係咪一個 loving family 好 supportive 啊？或者好疏離啊？或者爸爸媽媽成日都唔喺一齊啊咁樣，或者成日好多吵架啊嗰啲情況，或者細個有冇經歷過一啲我哋叫做 trauma 啦？可能係俾人哋家暴啊呢啲情況。仲有一啲叫 psychological traits 啊，有啲人天生比較感性啲、抑鬱啲嘅，有啲人天生咧可能係大開大埋啲嘅，冇乜計較嘅。咁呢啲都會影響佢。第4咧，年青人咧，特別係 teenager 咧，就係佢個荷爾蒙分泌咧喺當時間咧變化好大。女孩子就知啦，特別會感受得到個 hormonal changes 都會影響緊佢嘅情緒。仲有咧就係 social isolation 啦，佢越係自己好似疏離於其他人咧，其實佢容易出現抑鬱嘅情況咧就比較高啲。當然你話我自己選擇能夠有個寧靜嘅環境，我自己學得好獨處係舒服嘅，係快樂嘅，咁另外一回事。但係大部分人咧同人相處，一人係一個社交動物嚟嘅。你同人相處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有好多快樂嘅 moment 嘅。咁但係你而家冇喎，直情係想同人傾訴又冇，揾個朋友又冇，好似自己孤零零咁。我覺得有好多人讀大學嘅第1年就係咁啦，
好似一個遊魂咁啊，喺中大遊魂，遊嚟遊去都冇人嘅，食飯都見唔到人嘅嚇，得自己食。下邊咧就係好經常會出現啦 academic pressure 係嘛 academic pressure。再落去咧就係 substance use 啊。咁香港咧，我哋揾年青人有冇用藥啊、濫藥呢個情況咧係有，但係就讀書即係喺在學嘅或者係比較讀書多嘅年青人裏邊咧，呢種情況就唔係我哋有系統咁調查過。但係有一樣嘢我哋發覺就幾 common 嘅，就唔係 substance use， 係玩遊戲、打機。如果啲人即係會有 depression， 有時打機打到抑鬱嘅嚇，因為佢會做唔到好多嘢。打機係一種逃避，一定講啦。咁但係抑鬱會引致咩咧？大家有聽過學生自殺呢個問題啦。學校早排好熱鬧咁討論過啦。最近又好唔好彩都發生咗一啲年青人自殺嘅個案咧。最近最 traumatic， 大家都聽過一個就係媽咪跳咗樓之後，一個12歲個女跟住跳係咪？咁咧suicide 係一件好值得我留意嘅嘢，因為點解咧？喺全世界嚟講咧，喺年青人15至29歲咧，自殺都係一個最主要嘅死亡原因嚟嘅，叫做第三 the third leading cause of death among youth。因為年青人冇乜病痛啊，冇乜其他嘢嘅，玩啲危險嘅活動可能會容易死亡，但係可能同自殺比較，自殺都幾嚴重。咁大家要睇一睇咧，喺呢邊呢個 curve 啊，喺啲立法會嘅文件裏邊見到綠色呢條咧就係真係自殺死亡嘅個案年輕人。你見到咧由2013年去到2023年咧條 curve 咧有跌有起，但係慢慢係咩啊？上緊去嘅。去到2023年咧曾經去到32個死亡個案，相當之高嘅。咁另外咧睇翻下紅色個巴咧就係總數，即係話唔計年齡嘅自殺率係點咧？其實你發覺差唔多係持平㗎，即是話咧點解年青人會多咗自殺咧？而且係自殺死亡嗰個。好啦，咁咧曾經喺2013、2016年咧有好多學童自殺個案，當時做咗一個報告咧，就訪問咗即係做咗啲比較仔細嘅研究啦，睇咗啲男同學、女同學由 P6 到中6，咁咧10歲至20歲，咁最後發覺到有四個主要嘅問題，就會引致到學童自殺嘅。一個咧就係有精神疾病啦，咁呢個已經係 confirmed diagnosis。如果佢已經有一個診斷咗嘅精神疾病，咁呢個會有20% 嘅關聯率嘅喺嗰啲調查嘅 sample 裏邊。另外一個原來好重要咧就係 adjustment issue， 我哋話個適應嘅問題啦，個轉折啦，由轉學校啊，個考嘅成績突然間大倒退啊，翻學突然間翻得唔準啊，例如 COVID 嗰陣時好大鑊嘅其實，不過呢度就唔係調查緊 COVID 嘅時候。另外咧就係屋企同埋父母嘅情況啦，可能有父母離婚啊。家庭經濟突然間有大嘅轉變啊，或者突然間有個爸爸或者一個媽媽咧係 absent in the family， 可能係由於 illness 啊，可能係由於病亡啊呢啲情況。咁 relationship 咧，你就發覺有80%，你同爸爸媽媽好，你同你啲朋友好，原來好重要嘅喎。呢個 relationship 咧，對於呢個人會唔會同自殺關聯咧都好重要。仲有一個就係 emotional problem 啦。咁 emotional problem 咧，同嗰個 excessive academic stress 都有關，即係話一個人有好高壓、好大嘅學業壓力，原來好重要，好影響佢。仲有一個好負面對於生活嘅解構咧，都係一個問題。好啦，咁年青人中如果遇到啲情況，應該點求助咧？喺 Christian Service 咧，即係基督教服務處咧，就做嗰個調查，就訪問嗰啲學生嘅，就發覺咧，原來大部分嗰啲同學仔如果有剛才嗰啲情況，甚至有自殺念頭，或者有焦慮嘅問題、有抑鬱嘅問題，佢哋都唔想同人講，都唔想同人講。同埋咧，有90% 都唔會同屋企去講呢件事情。咁而大部分人點處理咧？佢發覺有成44.7% 咧係靠打機，希望用打機咧嚟分散佢注意力，去逃避呢件事情。或者咧佢有同朋友講嘅，同朋友講都有40%。咁我懷疑40%嘅女孩子會比較多啲。跟住落去咧，得翻10%咧係真係會同老師或者社工講，學校嘅社工。再有10%咧就會翻去同屋企講。咁你睇得到咧，點解你驚啊？就係驚因為如果一旦講出嚟咧，會俾人覺得冇用啊，覺得唔夠強啊，覺得係會俾人可能會講説話。話佢唔得努力啊，或者你再努力啲啦，應該冇事嘅咁樣，咁佢覺得唔被明白啊，甚至咧會驚人哋會批評佢啊、疏遠佢啊，所以呢啲問題種種嘅諗法咧，令到我哋更加係遇到問題咧係將佢收埋。咁如果真係要揾人講嘅時候咧，3類人咧就會揾。第一個類型咧就係揾朋友，原來真係揾朋友好重要嘅喎，係嘛？或者揾社工，再其次就係揾屋企人，但係似乎朋友係最主要佢想揾嘅人去講呢啲事情。咁 stigma 咧頭先都講過啦，如果點解啲人咁驚咧嚇？當你想象一個人有精神健康嘅時候，你點樣去同佢相處啊？原來好影響緊你同佢相處，因為有個 stigma 咧就係話咧有一個好似個 label 一個貼紙貼咗一個人度，呢個人咧就同其他人唔同嘅，咁而呢個唔同嘅時候咧就影響咗佢所有嘅一啲嘅社交關係，而甚至咧社交關係裏邊咧，由於呢個 label 咧話俾你聽有好多負面嘅諗法同呢個人有關，所以當一個人如果佢係有 mental health disorder， 我就諗到咁多樣嘢啦。佢好可怕，佢係一個問題製造者，佢可能好暴力嘅噃，又會破壞事情，好估唔到佢發生咩嘢喎，估唔或者危險啦。愚蠢啦，啲人好愚蠢又好笨嘅，或者我根本就唔識點樣同佢相處，我好驚即係得罪佢，或者佢搞到我好唔開心。
另外一種就係根本都費事同佢講，因為根本講唔明嘅，我講咗佢又即係冇辦法溝通到。咁呢啲通通係個 stigma 引致你同嗰人關係嘅改變。係呢啲其他人諗，如果我有丟一個 mental health disorder， 我有個朋友、一個同學係咁，最好就遠離佢。咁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係當事人咧，你係 struggle 緊一個 mental health issue， 你又點咧？原來你自己由於呢個 stigma 咧，你又會對自己有好多諗法嘅。你覺得自己好羞恥啦，唔夠叻啦，可能做咗啲嘢係點解引致我而家咁樣啦？要將佢保持一個秘密啦，唔好俾人知啦。或者我覺得自己係陀衰家啦，我屋企人全部都係因為我係一個最失敗者，我係 loser， 一個好低嘅自尊啦。甚至你自己想拉自己出嚟，唔好同嘅人見面啊，因為驚俾人知道我嘅情況啊。會或者受到其他人歧視啊，覺得自己係弱者，覺得自己係冇價值嘅，係啦，我咁樣係唔會有前途嘅，或者我咁樣係唔值得人愛，唔值得人同我相處，我唔會受歡迎嘅。Psychologically weak 啦，我一個心靈唔夠強大嘅人嘅，所以我係咁咯。仲有一樣嘢好怕，就係怕俾人拒絕。我就算想去揾人嘅時候，人哋突然間唔好想行，OK。所以喺咁多事情底下咧，你就會將 mental health 咧變成一個秘密收埋去。咁但係點解過去嗰幾廿年年青人嘅精神健康問題係一個咁大嘅問題咧？原來有一個人專係研究嘅，叫做 Thomas Curran， 佢就發覺咧同一個情況係好有關聯嘅，就係原來30年來咧喺年青人裏邊咧發覺一種完美主義係慢慢會滲透落每個年青人嘅腦裏邊，而呢個腦裏邊咧影響緊佢哋會出現咗同期好多嘅抑鬱症啊，好多嘅焦慮症嘅問題。跟住我哋發覺咧，原來佢再繼續研究咧，發覺呢個 perfectionism 呢個完美主義有兩個嘅主因嘅，有兩個主要嘅 factor 嘅因素。一個咧就叫 perfectionistic striving， 追求完美。但係我哋追求完美本來係好事，原來追求完美咧係會令到你咧 set 一個好難達到嘅目標，有時個目標太高。第二咧，當你達唔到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自己要即係好睇唔起自己，或者覺得自己係一個失敗者。仲有咧就係每一樣要求咧，你就係一定要最好。如果做唔到最好嘅時候咧，你就係都要衝埋去，樣樣都要做到100分，樣樣都要做到 A。咁呢個咧就係 perfectionistic striving。但係另外一樣嘢咧，點解你要咁叻？點解你要咁完美咧？原來因為點解？我哋一有錯嘅時候咧，我自己心裏邊咧就不斷懲罰自己，就好難過。第二咧就係覺得，如果我失敗，即係表示唔係呢件事嘅失敗，係一個人嘅失敗。嗰啲人嘅失敗好痛苦啊。第三咧就係我好驚其他同學睇唔起我，其他同輩視我為一個失敗者。第四咧就係我就只能夠追求我必要贏到嘅遊戲。如果有啲遊戲或者考試啊、考驗啊、測驗啊、嘗試啊，有機會我失敗咧，我盡量避免佢。或者咧我火燭不前，唔肯去做。最後咧就係，如果你係 perfectionistic concern 咧，你就好跟大衛嘅成功定義啦。大衛成功咩咧？入神科啦，入3大啦，出嚟揾到份好嘅工作啦，事業有成啦，有車有樓啦，全部都係追求呢啲嘢。咁但係呢追求嘅嘢咧，往往就令到你更加嘅壓力好大。咁最後咧，我睇到點解會有啲情況咧？原來我哋發覺30年來咧，自由主義好強烈。自由主義好強烈，我哋鼓吹咗一種好理想嘅生活形態。去旅遊啊，去交流啊，去攞 scholarship 啊，畢業攞幾個 degree 啊，呢啲好多好漂亮嘅生活。有啲漂亮生活咧，其實令到所有嘢咧都好似計較一個外在嘅實質，唔係你內在嘅 quality。第二咧就叫 meritocracy 啊。而家你要爭取嘅嘢咧，原來通通都要你有成就嘅。你話我要有 scholarship， 我要有 exchange， 我要入呢個科，我要做呢個 internship， 原來全部睇成績。interview 你個人係點，係咪一個好心嘅人唔重要，成績最重要。你一定要有 achievement。第三咧就係點解會係有完美主義？原來家長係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家長因為好推崇一個叫 achievement focus 嘅 parenting， 好多啲直升機家長啊，仲有家長本身都係一個受害者，因為俾一個主流影響到。喂，如果我仔女讀書唔得，我就係一個好失敗嘅父母，我俾人哋覺得我做得好差。咁所以咧，家長又要 push 得好行，會出現咗咩咧？親子關係裏邊咧出現咗我哋叫做一個叫 conditional love， 有條件的愛。如果你做唔到呢個成績咧，你就得唔到個愛。喺一般嗰啲小朋友裏邊就慢慢衍生咗呢種想法，我一定要做咗一個成績，我先係一個好嘅仔女，我先係一個值得我父母愛嘅仔女。咁但係父母亦用緊相同嘅手法去加強呢種想法，咁變咗咧就唔係我哋以前見到嘅所謂 unconditional love， 一個無條件嘅愛，因為你係我仔女，所以我就係愛。咁咧就當你有好強呢種咁嘅完美主義裏邊咧，對自己咧就好 harsh 啦，有好多 self doubts 啦。當你覺得自己係 not good enough 嘅時候，同樣因為你完美主義咧睇其他人啦。佢哋都唔係咁叻啫。我聽到嗰次有同學同我講一個字好得意嘅，佢話我好廢嘅。佢成日用個廢用咗，我同佢見面用咗6次，好廢。但係你知唔知呢個同學咧係讀緊神科㗎？佢話我好廢。但係點解會用廢嚟形容一個自己咧？咁呢個係我好 question， 即係 I'm not good enough。第二咧就係當佢被一班好叻嘅人圍住嘅時候咧，佢又會覺得自己好容易焦慮，同埋係一個唔係好成功嘅人。
咁所以咧兩種情況都係會阻礙同你嘅關係。咁當我覺得其他人唔係咁叻，好廢嘅，我唔想同佢一齊啦，拖低我啲分。但係有啲人好叻嘅，我又好驚啊！哎呀死啦，我係最差嗰個。咁所以呢種 professionalism 咧，對自己同其他人咧都構成咗好多嘅壓力。咁我想俾大家一個 question 就係、what mental health needs is more is 即係乜嘢係 mental health needs 咧？係多啲陽光、多啲 candle 同埋多啲 unashamed conversation。咁但係如果你作為你點樣去幫自己有一個好嘅 mental well-being 咧？呢個第一個 question。第二個 question 就係、你點樣去幫其他你身邊嘅朋友咧？咁我哋發覺有樣嘢好得意嘅，原來喺我哋越嚟越多研究裏邊咧，好多嘅活動咧同個 lifestyle 有關，同埋同個 social engagement 有關。如果你一個好 positive、好 outgoing 嘅 lifestyle 咧，同埋加上你個 social engagement 係強咧，其實你有時就係幫咗你去處理緊你有時 up and down 嘅情緒同埋抑鬱嘅問題。咁研究已經證明差唔多有啲叫做 anti-depressant effect， 當然又唔係完全可以代替到，如果你有抑鬱症嘅時候咧，需要食藥咁樣。咁而家我哋睇到最後呢個 slide 就話俾你知咧，其實作為一個普通人，作為一個同學，我哋有啲咩去睇我哋生活咧？原來如果我哋去留意我哋嘅睡眠，留意我哋嘅營養，留意我哋嘅運動，留意我哋嘅 social life， 留意我哋對自己內心嘅一種對話內心嘅對話，揾到一啲能夠情緒嘅叫做我哋叫 transfer 嘅地方，其實通通都會幫到我哋。同樣間，我哋點樣去令到我哋周圍嘅環境同埋我哋去對待其他同學，都去幫到佢哋喺呢幾個方面咧。例如我哋可唔可以組織啲運動嘅團體？我哋可唔可以有啲 social life 去鼓勵一啲大家嘅見面，去增強大家嘅諗法？我哋會唔會同自己嘅對話裏邊咧，去宣揚一種比較正面啲嘅對話？唔係一種完全要追求完美嘅對話。我哋仍然有啲好傻嘅笑、傻嘅玩法，唔係樣樣嘢都要咁精明嘅。咁呢個咧就係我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咁好啦，因為我知道都過咗少少鐘啦，係咪？但係最後就係記得我之前問你哋寫低一個問題啊。請問有冇啲同學可以講俾我聽佢寫低嘅問題咩？有冇啊？咁我或者請一位同學啦，好嘛？第三行呢位同學有冇寫低啊？呢個問題係咩啊？你大聲少少。其實呢個同學問得好好，因為其實佢係牽涉到一啲 philosophy 嘅諗法，即係一啲哲理上嘅諗法對人生好正面嘅想法咧。可能你今朝早有講過啲 positive psychology 嘅部分啦，即係點樣去 develop 個 positive outlook。呢個喺研究證據裏邊咧，每一個人 tend to 有個 optimistic 嘅 life outlook 咧，佢係容易啲令到心情調節得比較好嘅。但係你可以問，究竟係咪自己呃緊自己咧？係咪呢個問題啊？咁我可以話俾你知咧，人唔可以完全 disregard of 嗰個 reality 嘅。我哋要去接受一樣嘢，如果係痛係痛，一樣嘢係亂係亂。一樣嘢係真係好殘破係就殘破，我哋要睇到呢啲嘢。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呢個世界所有嘢咧，其實性質咧都好多時有好多面，或者係有兩面最少。即係你睇到殘破，佢下邊亦有一啲部分咧，可能佢細心地揾咧，揾到一啲生命力嘅。例如話咧，我哋睇菇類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知道 mushroom？ 菇類好多時咧係喺最外最爛、最腐舊嘅嘢慢慢走出嚟嘅。咁所以咧，有啲時候咧，我哋要接受到，我哋唔係要去 deny 呢啲嘢。但係我哋睇到有啲可能嘅 possibility 走出嚟。第二樣嘢咧就係話，當我有幾種嘅睇法喺度，我有種 A 睇法、B 睇法同 C 睇法。呢種 A 睇法、B 睇法同 C 睇法都可能係描述緊一個現實嘅，唔係話邊個先係特別強啲，邊個特別差啲。但係我會知道，我如果用 A 睇法同 B 睇法嘅分別就係，如果我用 A 睇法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就有一種積極性，或者我會有一種比較輕啲嘅感覺，一啲少啲嘅沉重嘅感覺，我要跑得遠啲嘅感覺。咁當然我唔係話 B 係我唔需要睇，但係如果我懷抱住 A 嘅睇法嘅時候咧，我就有多啲動力去做一啲事情，我會感覺到個感覺係比較好嘅。所以有啲時候係一種選擇 A、B、C， 我唔係 B 唔啱，但我可能會選 A。我希望我答到你個問題。OK，好多謝。